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又到翻我啦，同大家去做翻呢個每週研討會嘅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始啦。我有冇啲咩？睇下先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咁啊，有啲咩特別嘢要去？我好抽翻個第邊先。咁啊，問題咧，大家就好似冇乜嘅，咁啊唔緊要啦。咁啊，update 下我自己有做啲少少操作嘅嘢啦。咁啊，諗下先，呢個2440。咁呢個係財技股嚟嘅，咁啊財技股就呢個都好熟㗎啦，大家咁做緊 GO 啦，之前咁新主都好犀利嘅，咁陳生啦，係啦陳生啦，咁本身佢自己係一啲創辦人啊咁樣啦，一啲嗰啲咩網絡平台嘅創辦人咁都勁嘅，跟住咧出完 GO 之後咧，一路升上去咧，其實都幾唔錯嘅，原本成個勢下，咁係啦，一路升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睇後邊先啦，我哋都收埋呢個先，好。咁呢度一路出咗 GO 之後升咗上嚟啦，跟住落咗嚟啦，咁呢度 settle 咗啦，再上嚟，再落嚟，再上嚟，再落嚟，其實 OK 嘅，一路都 OK 嘅。嗱咁後邊咧呢度少少跌咗落去咧就唔係咁 OK 嘅，嗱即係佢應該係話係咪好唔 OK 咧？又唔係，只係如果佢喺上邊咁樣升上去咧，即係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升上去咧就會好好啦。咁落咗嚟之後咧，咁你可以諗下，即係會奇怪話究竟佢做乜鬼嘢咧？咁樣好地地慢慢升上去唔好啲咩咁樣？咁而都冇嘅，因為佢個口 GO 價咧實在太低啦。佢口 GO 價幾多啊？0.889啊，即係喺呢度樓下，即係去到呢度啊。其實佢口價係大概呢啲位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就算落翻0.889咧都冇問題嘅喎。佢收貨都係冇輸過錢嘅喎，佢都係冇贏冇輸咁解啫嘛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佢就算喺呢啲 range 裏面發嚟發去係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咁樣一嘢抽咗上嚟，跟住呢度定得住上翻嚟，其實合理地理論上就唔應該跌穿呢兩口價就好啲嘅。因為你穿咗咧，其實你遲啲上翻去咧，你都係要成本啫嘛，又係你自己打翻上去嘅，係咪？所以理論上咧就唔應該嘅。而你見到都仲未穿呢啲啊，未穿呢啲嘅，其實都 OK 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所以就 OK 啊，冇乜嘢嘅。跟住咧，點知咧呢一日咧就出咗個唔麻麻地嘅消息嗱，看似麻麻地嘅消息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個啦，就係二供一嘅供股啦。嗱，咁呢個供股咧，我哋會點樣去睇佢咧？其實咧，不嬲咧，我哋自己咧，你話無端端我哋自己揸住嘅股票，跟住出隻供股咧，我哋就唔中意嘅，就非常之唔中意嘅。因為供股咧個大股東就贏硬嘅，OK，即係佢供乾又好，供錢又好，佢都贏硬嘅。咁我哋咧就基本上咧就係一定係冇咗噶啦。佢意思係咩咧？就係你一係就供，你供咧你又要擺多份錢落去，你一係咧就唔供，你唔供咧你就俾人攤薄咗，係咁嘅意思。咁所以我哋輸硬嘅呢單嘢就。而佢咁啊好啊好在咧，佢出呢個又唔係大比例喎，佢係一個細比例，咁二供一。嗱，咁二供一嘅意思就係咩咧？我哋唔會攤薄得太多咁解啫。而佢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出咗個大折讓，個折讓都幾鬼大下嘅。佢個口價咧，佢自己口價咧就係1.262啊。咁所以咧，嗱，如果佢口價有佢自己 GO 口價0.889，佢個供股價有1.262。咁即係咧，就算咧佢落翻1.262咧，嗱呢個咧就係因為。出咗供股之後咧，第二日咧，基本上咧一啲大自然嘅供股咧都係會咁樣劈一陣落去㗎啦，同埋都好多人會驚啊，唔知咩嚟㗎，咁又會沽咁啲咁樣啦。嗰個咧佢係劈咗成30幾個 percent 嘅，咁都好合理嘅，因為佢個折讓就係49.7啊嘛，劈30%其實都好合理啊。佢就算呢度咧繼續落多少少咧都得嘅，佢落翻1.262咧都得嘅，都冇問題嘅，佢都係冇輸錢嘅，OK，佢走貨仔嗰度啫咁樣。所以其實而都係啦，去翻呢啲位咧，其實咧又係合理地咧，應唔應該穿呢一支針嘅針底咧，其實又唔係好應該嘅，都係嗰個原因咧。其實佢呢度受咗咁耐都穿唔到咧，其實就算咁落翻嚟咧，即係呢度其實可圈可點啦。有陣時可能係啲散戶驚自己驚啊，沽咁啲啊咁嗰啲，即係都有呢個機會嘅。你話佢咪一定係個大股東晒緊貨嗰啲咧？又唔一定嘅。睇下幾多錢先，千零萬啫，千零萬。又還好嘅，都但少少大啦。你話好誇張咩？又唔係啊。佢而家市值係4億啦。所以佢呢度千零萬嘅錢嘅成交咧，咁都還好嘅，都未至於太誇張。當然啦，你話短期內佢係會點咧？就一定係即係而家咧可能會喺下邊冒下先咯。理論上就應該喺下邊冒下先咯。當然啦，最好就唔好穿呢個針底啦。如果穿埋呢個針底嘅話咧，都係啦。唔係應該係話咧呢度咧，我自己咧本身都有貨嘅，我自己就即刻減持咗啦，因為佢出個大折讓供股啊嘛，我自己都減持咗嘅。所以就
所以咧呢度點解要減持咧？就係唔知佢做乜鬼嘢啊嘛，即係唔知佢想做乜嘢啊嘛，即係佢有機會劈翻落1.262都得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呢度咧我自己就走咗啲貨嘅，咁啊基本上跟住等到幾時入翻咧？就係等到我會等兩個位嘅，第一個咧就係好近呢啲針底啦，即係呢啲1.5啊。而家呢啲位啊，其實呢啲位咧都 OK 嘅，我覺得1.6個意思就係、如果佢再穿翻呢支針底，即係穿翻1.5呢口價，咁我又會走咗佢先嘅，冇所謂嘅 OK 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，去到佢如果又近1.262咧，即係公股價嗰個位咧，咁我又會入翻啲嘅喎。總之就係越近呢啲止蝕位咧，我就越會去攞少少貨咁樣咯。咁如果佢一穿翻個公股價咧，咁我到時候走翻少少，到時再諗下咁樣咯。咁所以就總之我而家會當呢一個係一個防守位啦，即係1.5呢啲位係防守位啦。咁啊跟住佢1.262嘅時候咧，嗰啲又係一啲防守位嚟嘅。咁啊睇下到時點樣啦。咁啊跟住咧又會再睇下佢成個公股咧究竟嚟緊係似一個乜嘢嘅樣啦。因為咧出完呢啲 GO 之後咧，跟住每出個公股咧，其實咧係某程度上係好事嚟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呢啲咧係因為呢個2公1咧係個細比例嚟㗎嘛。咁呢個細比例嘅公股咧，其實咧每年基本上佢話做就做㗎啦。因為細比例嘅細比例嘅公股咧係唔需要開啲特別股東大，即係唔使開啲股東大會嘅。因為大比例就會啊嘛，因為攤薄得多啊嘛。咁所以細比例咧其實就唔使開啲股東大會嘅，咁你同你配股一模一樣嘅啫。所以佢隨時佢話供就供㗎啦，係冇所謂嘅，佢隨時供都得㗎。咁啊，所以個意思就係冇啊呢個有機會會係佢做完 GO 之後，跟住做一個洗太平地嘅動作，即係話嗱，總之我而家就供緊嘢股，我就要攤薄你哋㗎啦，你哋唔係我哋啲人，你哋走開，你唔好走埋嚟咁樣。我本身係夠乾嘅，咁而家我洗多一陣，整走你哋啲人多一次啫咁樣。咁所以咧就睇下佢嚟緊啲價位會唔會穿啲咩啦。總之佢穿咗啲我自己覺得係攞嚟防守嘅位咧，咁我就會走一走先嘅。等佢之後咧成個公股出埋之後咧即係佢究竟行公幹啦定點樣咧，嗰啲再作決定嘅。咁啊都唔使好耐嘅啫喎，佢個公股非常快，異常地快啊！除權日6月24就係啦，過2個禮拜就除權日啦。跟住公股權買賣結束啊，開始嗰啲咧就7月15呢啲位。咁呢度咧呢啲位又係啦，要好好地睇住啦。究竟呢個公股權嗰度佢個口價係咪都仲係壓住咧？即係佢而家嚟緊個口價會唔會拉橫咧？咁樣最好咧，最理想咧，佢口價就係拉橫嘅。咁啊，跟住公佈結果又係啦，呢啲又係啲好緊要嘅日子啦，即係睇下佢究竟公佈結果嗰度會變成點樣啦，成個股權架構會係點樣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都幾確定究竟會入翻嘅，即係會入翻大貨啊，定係點樣㗎啦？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我自己咧，其實我就未必我自己咧早2日咧呢度咧，我自己都攞翻少少貨㗎啦，少少，即係我預咗自己要供股嘅2公斤啊嘛，即係可能你2萬蚊，你就供1萬蚊咁嘅意思咯。咁總之就係預咗自己要攞要供股嘅貨啊，即係我供得到㗎啦。咁啊，剩低嗰啲咧會唔會加多少少咧？咁就好簡單啦，就睇下佢嚟緊嗰個除權日之後有冇壓價啦，同埋佢個喺公股權嗰啲日子嗰度佢會個口價喺邊啊？如果都仲係壓住喺下邊嘅話咧，咁到時可能我就會一來我會供股先啦，二來可能我就會睇下到時會唔會喺個市場上面攞多啲貨咁樣啦，係啦。大致上就係咁啦呢隻，咁所以咧佢呢個公股咧表面上好似唔係咁好，而其實咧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如果佢後邊行翻真係公幹嗰條路咧係好事嚟嘅，反而係好事嚟嘅，即係其實佢想收乾多一陣再炒上去，咁反而係一個大製作嚟㗎啦。到時對於我哋嚟講就係啦，咁呢隻就係咁樣啦，咁啊幾好啊呢隻，跟住仲有咩啊？呢隻咧，呢隻又係近排1428啦。係啦，呢隻又係啦，呢隻就係呢個咩耀才證券咁樣。咁啊佢係俾阿馬雲先生嘅嗰個螞蟻就即係買財富就收購咗啦，即係GO 咗邀約咗咁樣啦。咁啊佢就而家咧佢口價咧上到嚟咧，佢個 GO 價咧就3.28，咁即係而家啱啱升咗1倍。咁嗰個市值就100幾億啦，130億咁樣啦。咁而都係啦，都係嗰句啦。佢而家你話佢咁樣升完未咧？咁都我個股都幾應該都真係未嘅，因為你見到螞蟻佢自己本身都2萬幾億市值啦，係咪？仲要係如果你對翻佢自己富途證券啊，即係對翻嗰啲咩老虎啊，人哋老虎係小米啊嘛，跟住富途係騰訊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啦如果去翻嗰個富途嗰邊，人哋富途
喺美股嗰邊都百幾億啦美金啊，即係美係啦，百幾億美金啊市值啊，咁所以其實人哋係講緊差唔多成千億市值嘅東西嚟嘅，800幾900億市值嘅東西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講翻一個券商嚟講咧，如果佢真係想瞄住富途嚟去嘅話咧，咁所以佢而家就應該都仲有段時間要升嘅。咁同埋你見到佢成個就算係咁啊，你成幅圖嘅 pattern 啊，你當強勢股咁睇啊，咁而家都好勁啦，即係完全就係一級 settle 一級咁樣上緊啦。咁所以呢度佢會唔會當然啦，佢係咪直升咧？唔知佢有機會可能落翻少少再升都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而家呢段時間咧，我都仲有啲貨喺手嘅，係啦。咁而當然啦，你呢啲都係 set 好個止蝕位啦，即係譬如穿咗呢啲就要小心啲啊，跟住再穿過呢度就小心啲啦。咁因為你都係㗎啦，穿咗呢度就揾呢度啊嘛，穿咗呢度就會揾下一個位咁樣嘅。咁所以而家佢成條斜線上去咧，咁啊係靚仔嘅。咁啊睇下佢嚟緊究竟會係咪如預期咁樣爆上去啦？咁當然啦，而家個市好翻少少嘅，咁咪 OK 咯。如果個市唔好嘅時候咧，即係又係咧資金麻煩啲嘅話，咁就可能炒得冇咁勁啦。咁而都冇嘅，佢背後嘅實力好勁，咁所以就都係一隻好靚嘅財技股嚟嘅，係啦。仲有冇咧？睇下先嚇，睇下仲冇邊啲要 update 下先。哇！好團音啊，我個女。呢排都係啲 GO 啦，睇下先。睇下呢隻而家現況如何啊？哦，呢隻都係1948啊，都係近排嘅 GO 嚟嘅。咁啊呢個咧特別呢個唔係特別嘅，呢個個冇咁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你唔知個新主係邊個嚟嘅，你完全唔知個新主係邊個嚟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呢排嘅 GO 都係一升就卜一聲一大棍咁樣嘔上去黐線，跟住落嚟好快都 set 都唔 set 圖都唔 set 圖啊，跟住就直升上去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咧都係啦，佢去到呢啲位咧，咪即係 high 又彈翻上嚟嘅呢個。呢日咧仲要係你見親咧，見到呢啲升嗰啲日子咧，全部都大棍，個成交都大棍嘅喎。落嚟嗰啲日子咧好細棍，跟住呢啲日子全部都大棍。咁所以咧都係啦，呢個暫時呢個成個 pattern 咧又係好靚仔嘅。咁而家市值咧，嗱佢市值就高啲嘅，就15.3億，比起2440高啲啊。咁你只係揾唔到個新主係乜水啫？即係呢個咩鄭裕啊，定係咪同埋馬乜嘢馬咩唔識讀喎喂。咁啊係啦，揾下先，係揾唔到佢兩個係咩咯？即係我自己都揾過嘅，咁啊係揾唔到佢兩個係咩嚟嘅咯？即係咩人啊？有咩有咩太勁嘅 background 啊？咁嗰啲係揾唔到嘅。睇下先，想揾下佢兩個個名啫。冇喎。鄭先生、馬女士、鄭先生，冇係咯，冇名都唔出喎，想揾都揾唔到喎呢度。咁就係咯，唔好理佢住咯，咁就唔好理佢住，係sorry。咁啊總之呢度咧都係咧，逢係呢啲位咧就都係啦。如果呢度有冇貨咧，我即係覺得咧都可以有貨嘅。咁總之又係啦，一穿呢個位你要止蝕少少，一穿呢啲位止蝕少少，一穿呢啲位就止蝕少少。可能真係去到呢度咧，你可能分幾注穿咯，即係幾注止蝕咯。呢度你穿咗你就一注咁樣，跟住穿呢度你又減一注，呢度穿咗減一注，穿完呢度之後咧咁就全部減晒佢，咁就算啦。咁個 GO 價咧就係0.7嘅，而家3點幾，即係升咗4倍㗎啦。佢已經贏緊4倍啊！佢自己本身咁，所以小心啲啊！呢隻係比較佢暫時嚟講係贏得最多咁滯㗎啦。呢個而家去現階段，咁所以又係靚係靚㗎啦，佢靚到爆炸嘅，勁嘅。咁啊只係唔知新主個 record 啊，你完全揾唔到佢個目標係點樣咁解嘅啫。跟住就冇啦，咁啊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呢個就呢個咩財技股又差唔多啦，啲 GO 呢排係啲 GO 最勁㗎啦，咁所以就係瞄住呢幾隻可以睇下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個叫咩強勢股啊，係啦強勢股，因為呢排個市好勁啦，咁所以就睇翻啲強勢股嘅嘢啦。呢個黃金啊，終於有個回調啦，真係升得太黐線啦佢。
咁呢下回調咧都大嘅，你見到個成交都好勁抽嘅，即係除咗個價位大之外咧，個成交都好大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小心啲啦。究竟睇埋呢嚟緊呢一兩日，嗱呢度停咗喺度嘅，停咗一下嘅。咁停完一下之後咧，究竟向下邊揾啦，定係可以停完之後向翻上咧？都係啦，係好廢話嘅。如果下邊揾咧，咁你起碼預佢就要落翻去呢啲20 MA 啊、50 MA 度先嘅，因為你見到佢上一次都係咁樣嘅，上一次就揾翻呢啲50 MA 啦，係啦，再對上一次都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就係要小心少少啦。咁啊睇下究竟佢嚟緊係揾20定揾50啦。咁啊都係 set 好啲止蝕位，有冇乜嘢嘅強勢股呢啲嘅話。咁所以而家你話係咪加入嘅好時機咧？我就覺得唔係嘅。如果佢除非佢向下揾到啲20、50啊嗰啲就可以試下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向上揾咧，咁起碼你都等佢 cover 翻呢一支竹啦，先至叫靚仔啊，或者起碼半支先啦，先叫靚仔跌啦。即係你見到跌唔穿 set 圖完，都係諗過度過啲人都係向上嘅。咁呢個就好啲啦。跟住就呢排嘅超勁嘅股行啦，都黐線佢真係癲嗰啲啫。咁我哋見到佢係升得好誇張，好勁㗎啦，離行離辣，完全係離晒大譜嘅。根本你連揾個買位都好難啊，即係你好夾硬喺呢啲位，你即係夾硬嚟去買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完全揾唔到佢買位喺邊度啊！即係20 MA 又唔掂咁樣，你唯有可能 set 條10 MA 咁樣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都好難去做到買位啊。咁所以即係勁得太緊要啦佢。你都係咯，呢個比較難搞少少，太勁啦真係。好，跟住sorry 頭先嗰隻6181啦，同埋9992啊，跟住而家咧就3939萬國黃金集團，咦咁佢又勁過個黃金喎，即係佢又勁過個老鋪黃金喎，大家都係黃金集團，但係因為萬國呢排係咁升啊。咁啊好勁啦！呢排即係超級強勢股啊，勁過晒大市，勁咩都勁過晒啦！呢日仲要一嘢升咗成11點幾個 percent，咁都冇啊！呢個都係啦，都係等佢拉回啦。呢個升得太勁啦，離得太遠啦，咁所以而家加入去就好危險嘅。咁啊當然啦，知道佢呢啲有成交，即係升嘅成交好大啦，咁都冇辦法，你都係要等㗎啦。呢個升得太遠啦，咁所以唔好理佢。跟住1530。呢度就而家呢啲位咧，我覺得可以嘗試介入嘅，都可以嘅。嗱，佢都升得好遠㗎，即係完全離開晒嗰啲20啊嗰啲嘅。離開得太遠呢個唔好處咧就係佢要拉回咯。你見到呢啲啦，升得太遠，跟住卜一聲就拉咗落去啦。跟住拉完一段之後，你再慢慢升，跟住等咗一大段時間咧，跟住又咁樣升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呢段嘢咧，其實同呢啲位咧係好似嘅。究竟佢呢度係要整固好耐啊？即係等佢或者佢卜一聲跌咗落去咧，跟住整固一陣間先上翻嚟啊？定係點咧？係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咯。即係總之你就好似呢啲位咯。即係總之一拗得太遠咧，咁就係要等翻呢啲支持位上翻去先得嘅。咁而呢度冇嘅，咁你如果可能搏佢去多一兩嘢咧都得嘅，佢係可以嘅。唔一定要拉嘅。咁所以咧個支持位就要擺翻呢啲位咯，即係17個幾啊。17個6啊，呢啲位就有個止蝕位咯，跟住可能呢一支竹一定係啦，呢一支竹嘅竹底更加一定係個止蝕位啦，即係16.66啊呢啲就一定唔穿得㗎，一穿咗咧又係成件事就唔靚㗎啦，咁所以就呢啲可以喺個止蝕位去睇下啦，去留意下啦。如果想去介入呢隻嘅話，1530，跟住412山高，哇咩嚟㗎？山東高速金融咩嚟㗎？財技股嚟㗎，黐線啊！咁樣升嘅咩可以？升咗幾多啊？6蚊升到14蚊，咁樣升咗1倍啊！唔黐線嘅咩？咁冇啊！呢啲更加係啦，呢啲即係係咯冇啊，乜都做唔到。9995榮昌生物，嗱咁樣你見到咧佢就呢個有少少睇下先嚇，係啦嗱。呢度掂到20 MA 上，掂到20 MA 上，掂到20 MA，呢度掂到20 MA，跟住呢度就係啦，呢度好好做㗎啦，其實就係 set 翻個指示位，呢度即係 set 連呢個棍底加啲 buffer 位，可能41.8啊、41.6啊，或者呢一支竹嘅針底加少少 buffer 位43個幾，43.85呢個係咩啊？45.7哦，43.85。再加少少 buffer 位嘅話咧，咁可能減多幾蚊咯，即係可能39咁樣，39呢啲位就係你個防守位咁樣咯。咁呢隻咧就OK，我覺得可以嘗試一下嘅，係啦。呢個咩㗎？9995係啦，榮昌生物可以嘗試一下嘅，睇下呢一個會唔會個支持位咯。咁如果呢個係個支持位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，咁佢就彈翻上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就要穿翻落50天㗎啦。咁如果穿翻落50天嘅話咧，咁就都冇辦法啦，咁就都係啦，都要就止蝕咯，係啦。順便鬧一鬧個大市先，唔記得鬧個大市添。
睇下嗱一嗱個大市就係睇下而家個大市個圖係點先。O.K. 好，幅圖係咁樣嘅，咁啊大概知道係而家大市個走勢係咁樣啦。總之創唔到新高住嘅，黐住個頂啦，黐住上一個頂啦。哦，咁呢個就嗱比大市強啦，好明顯就比大市強好多啦。呢個就好明顯，呢隻榮昌生物9995，跟住6680。哦，唔係冇啦，呢啲又係等拉回啦，6680太遠啦。1060阿里影業都係哇，呢啲點買啊？我想問。好1810，同大市差唔多，呢個就 exactly 係大市嚟㗎啦。咁啊都冇嘅，因為佢恆指成分股啊嘛。咁啊好處就係佢而家叫做有少少似上 set 圖啦，咁都仲係一級一級上緊嘅。咁啊睇下佢會唔會近20MA 先啦，又或者可能唔好嘅咧係條50MA 咧有少少向下耷緊啊。如果好即係如果佢夠勁嘅話咧，應該條50MA 跟住條20MA 向上嘅。咁佢唯即係好處咧就係20MA 喺上面。呢個85天200MA 咧都係向緊上嘅，繼續向上嘅，咁呢啲都係長期向緊好嘅嘢嚟嘅。咁而唔好嘅咧係50MA 而家稍為向緊下，咁所以呢度就要小心啲啲咁解嘅啫。咁啊睇下呢一下嘅回調係，同埋咧而家個小問題咧，我硬係覺得咧，即係有少少唔係好乜嘢咁咧，就係咧而家成個恒指都係啦，佢而家咧都係黐住之前個頂咧而破唔到個頂噶嘛，都仲係。即係如果佢夠勁嘅話咧，佢應該嚟緊咧，其實應該要好快地穿翻個頂，咁先至真係勁嘅。因為如果佢其實因為好似上一次咁咯，即係喺個頂度咧，穿就穿唔到，跟住啲波幅又有啲波幅咁咧，成日上落上落上落咁樣咧，咁你就會覺得啊，咁好似好你啱啱買到，跟住佢又俾你又發翻落嚟，一買到又發翻落嚟咁樣，咁好似唔係好舒服咯。咁啊睇下究竟佢可唔可以成功地穿到，穿到你就真係覺得佢叫做牛市翻咁樣咯，即係起碼短期內牛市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啲咧其實硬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唔係太舒服咯。咁樣發嚟發都發唔到嘅話，係啦，1801。信達生物咁啊，係咯，好勁啦！嗱，呢啲就好勁咯，即係呢啲就真係可以等佢回調嘅時候買咯。咁而冇啊，你總之你前面嗰度你又唔覺得唔知佢咁勁㗎，因為嗰度恆指跌咗落嚟啊嘛，跌得好金啊嘛，嗰時又唔夠膽買㗎，嗰啲係咪？咁嗰啲因為佢唔係強勢啊嘛，唔係強勢嘅時候，其實而家咁樣呢一段你好難買得中㗎喎，咁所以都冇辦法。2696。呢個如果佢有多一兩下黐翻少少個20MA 會好啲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度有少少半天吊咧，就覺得而家入你都可以勉強夾硬介入嘅，因為呢度出咗支錘仔啊嘛，即係啱啱最近呢一日出咗啲錘仔啦，即係你見到啦，呢一支針咧其實同呢一支針係一樣嘅，即係呢度個底唔係好想穿咯，即係呢度跌咗落嚟推翻上去，跟住跌落嚟推翻上去。暫時你見到大概呢啲位咧係唔係好想穿嘅，即係43蚊呢啲位咧唔係好想俾佢穿嘅，咁所以就睇下呢啲係都一啲當可唔可以夾硬，即係可能夾硬入得住先，咁都可以嘅，因為慎防佢會衝上去啊嘛。如果佢衝上去嘅話，咁咪好咯，咁你咪有得住喺手啊嘛。如果落翻嚟嘅話咧，近你自己越近個止蝕位咧，咁即係可能去翻40幾啊43嘅減多2蚊，可能41咁，可能佢好近41蚊嘅時候咧，可能我當41蚊係個止蝕位咁樣，佢好近41蚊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再加多一注咁樣，就睇下佢到時升翻上去嘅時候咧，你咪賺多少少咯。咁如果唔係佢到時止咗，咁你都冇嘢，因為你嗰注其實好近止蝕位噶嘛，咁你都舒服嘅咁樣咯。2696。6969，跟住係先6969，哇都仲有咁多。嗱呢個咧唔係咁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咧佢落嚟嘅時候咧，即係嗱正常啊，衝咗上去咧離太遠咧回調係正常嘅，而我哋期望呢個回調咧個成交量唔好大過升咯。你見到呢一支竹咧，其實個回調咧係勁好勁喎佢，即係跟住第二日咧嗰個回調嘅力度都好勁嘅喎，即係都咁大碌嘅喎，咁所以呢個咧要小心啲啦。呢兩支竹嘅話就要小心啲啦。即係譬如嗱呢啲咁樣升上嚟好大碌，跟住落佢都有回調㗎，而個成交會收細啊嘛。跟住升嘅時候又大，跟住呢度成交又收細，跟住呢兩嘢本身成交又有大衝上去，其實係靚仔嘅。跟住呢兩支咧，比之前嗰啲再大啲跌翻落嚟咧，咁其實個勢又要小心啲啦。呢個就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要小心啲啦。呢個就係
所以呢個就唔好理佢啦。9863跟住呢個我自己就覺得勉勉強強夾硬勉勉強做都得嘅。咁啊呢個就做咩咧？就係嗱佢而家係叫做之前強過個大市嘅，因為大市係喺呢啲位啫嘛。係啦，喺呢啲位啫嘛，咁佢而家就係之前就已經升穿咗個大市啦，咁而家咧就落翻嚟，呢啲咧係一啲大少少嘅支持位嚟嘅，即係50 MA 啊嘛，咁即管睇下50 MA 呢度咧，嗱咁呢個支持位好近啊，就係、直情 exactly 呢一日，跟住再擺翻低少少嘅不範位啦，即係大概可能係51.75嗰啲位啦，51.75呢啲位，咁你係你嘅支持位啦。咁總之呢度佢如果係一個支持位，佢彈咗上去咧，咁就 O K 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嗱，記得啦，都係啦，佢其實跌嗰啲成交咧都係大嘅，呢啲成交都係大嘅。咁只係而家呢度開始慢慢收細翻啦，咁咪叫做好似 settle 緊咁嘅意思。咁啊睇下50天線呢個係咪支持位啦？你見到嗱呢度本身呢度係嘅，即係呢一下都係呢度啫，呢度去呢度啫。咁啊睇下呢下係咪啦？唔係都冇嘢嘅，唔係嗰個應該好近嘅啫，51.7半啊嘛，係咪頭先啱啱話？大概5% 度咯，咁冇嘢啊，5%可以啊，可承受啊呢個。跟住9969，咁啊係咯，都靚啊，只係都係啦，升勁過大市啊！呢啲好明顯就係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有少少好似呢啲咁樣個20 MA 升咗上去，佢黐到嗰啲，咁先好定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而家至少咧就要定喺呢度啦，定喺呢兩個嘅低跌咁樣啦，即係可能去到9個幾咁樣咯，咁就好遠啦。如果呢度買去到9個幾嘅話，咁啊成10幾個 percent 啦，係啦。跟住9899雲音樂。雲音樂都係勁過大市，咁好好啊，咁睇下都係啦，即係譬如嗱呢啲就係個好嘅買入位咯，即係呢啲係啦。咁我啱啱過咗幾日，即係幾日前就係咯。咁如果呢度冇辦法啦，呢度就等一等啦，都係睇下呢度可唔可以再輕輕呃多一下落嚟，咁嗰下就要好好地捕捉到啦。雲音樂，等下先啊，跟住講多幾隻就算啦。1818招金，而家咧呢度咧就有少少近啦，開始近嗰個支持位啦。咁當然啦，冇頭先嗰啲咁勁嘅，頭先嗰啲再勁啲嘅。咁呢度咧佢類似就係你見到一個好大嘅 cup with handle 咁樣啦，即係呢度嘟嘟嘟嘟嘟咁樣，跟住收縮咗，跟住嚟緊呢下究竟係咪可以咧？呢度就好近啦，嚟緊呢一兩日咧就要好好睇住啦，呢隻1818，係啦，1787山東黃金。exactly 一模一樣。咁呢隻咧好似就再緊密少少嘅收得，你見到啦，呢度一個兜仔，佢呢度就好近啦。咁呢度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可以介入都冇乜問題㗎啦，因為攞呢度做呢一支竹做止蝕低少少嘅話咧，大概就係22.6、22.5啦，即係9% 啦，10% 度啦，係啦，咁10% OK 啊。10% 內都仲係一件合理嘅事啊，係啦，咁啊睇下聽日開咩咧？如果可以佢低啲嘅話，買到咁就更加好啦，個指示會更加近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呢個係啊幾好啊，呢個可以試下喎，呢個山東黃金我覺得。哦，反而勁過隻老普黃金嘅喎，呢堆金都係，反而隻老普最差喎。呢度啦，係啦，有少少啦。嗱呢日咧本身係靚嘅，有成交衝上去嘅，跟住呢日咧又大成交跌翻落嚟，咁睇下佢可唔可以靜翻少少先，即係拉翻橫啲啲咁樣，或者可能掂一掂呢度都可以先做啦。6055呢隻就，跟住2099都係黃金，係咯，嗱呢啲勁到爆炸喎，呢啲咁樣直升上去，咁當然啦唔好搞啦，呢啲就699。6990，跟住係呢個而家係都係呢一日小心啲啲，呢一日跌落嚟呢日都好大成交量，
咁睇下嚟緊呢一棍係點樣咯。如果佢可以都係啦，可以喺啲20MA 度黐一黐嘅話，就好做少少啦。咁而個好處係佢之前落咗呢度咧，都叫做咬得翻上嚟，咁樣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啊睇下嚟緊佢究竟向上定向下啦。6855咁太高啦，呢個追唔到住。跟住睇埋哎呀3618，哦重慶，呢個我覺得呢個可以，呢度可以做一做喎，我自己覺得嚟緊，因為好好做啦。咁嗱呢一個呢，你見到呢個成交量好大嘅，跟住就真係升咗嘅。跟住呢，而家落翻嚟嘅時候啦，當然啦，呢日都有少少大嘅。咁而我覺得可以呢度個止蝕位好近嘅，兩個止蝕位都得嘅。我覺得用佢自己個底啦。如果聽日呢，佢開係即係接住呢個位開啦，或者高開少少啦，跟住我覺得可以攞，譬如我當呢度接住呢個位先啦，好冇？跟住呢度。即係 exactly 呢一支啱啱上個交易日嘅棍底加啲不凡位6.1啦，即係5%度，呢個係一個止蝕位。第二個止蝕位咧，落呢一日最大成交量呢一日都係6.07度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咁直接攞呢度啦，直接攞呢個呢一日啦，呢日最大成交，跟住加不凡位6.0去到6.07度啦，咁就5%，大概6%止蝕，咁呢個就我就覺得 OK 啦，呢個就比較放心，可以買得大，即係叫做清晰啲啊，成件事係啦，呢個我覺得幾好嘅，呢個我覺得反而可以值博率高啲啲咁樣。3618啊，呢隻係最後一隻2359陽明康德。咁就冇咯，升到喂好嗱，呢啲真係好勁啊！真係完全一條直線咁車上去啊，完全回都唔會黐住條5MA 車上去，咁好難做啊！真係睇下佢咪有一嘢會攞落嚟個20MA 咯，會落咁就好好多咯。咁而佢咁樣車上去咧，佢都係同恒指幅圖差唔多啫喎，佢都未穿到上面嘅新高喎。你見頭先嗰啲咧係穿晒上面嘅新高噶嘛，甚至乎回落嚟嗰下冇回得咁深噶嘛，咁所以係咯，好勁，勁過恒指少少咯。咁而又咪係咪超級勁咧？又唔係咁啊！好睇少少美股，Tesla 就係咯，小心啲即係佢好嗰啲咁啊！呢排嗰啲真係都幾政策下咁樣咯，無啦啦佢一個消息咁就噗一聲冇咗一大棍10幾個 percent，跟住第二日又升翻3幾個 percent 咁樣，所以都小心啲咯，有啲難玩。呢個都係 PLTR。都係啦，無端端一棍毆落嚟，毆咗好大棍，成7點幾個 percent，跟住每第二日%又升翻6%，你真係吹佢唔漲。咁 anyway，呢隻咧反而好啲嘅，好過頭先 Tesla 嘅呢隻咁樣咬得翻上去咧。佢如果聽日都係接住呢支竹嘅高開咧，我覺得係可以試嘅，即係你可以就係咁樣咯。就呢度就係攞呢個棍底，呢個棍底多少少個底就可能大概112度啦。咁就10零個%啦，係啊，咁呢個就係個止蝕位嚟㗎啦。咁一穿咗呢度咧，咁就冇啦，就唔完全唔 OK 㗎啦。如果呢度咁樣向上咧，其實即係意思係咩咧？因為呢度咁大成交跌咗落嚟啊嘛，跟住呢度咧啲人諗完晒之後咧，其實都冇事，都可以完全recover 翻晒所有嘢嘅話咧，咁即係證明其實佢都係向好嘅，都係勁嘅，都係要走翻入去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仲有咩Amazon 係咩？AM 咩啊？AM2N 係嘛？咁呢個 Amazon 勁啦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等佢有一下攞落嚟啦，有一下攞落嚟咧，落翻近呢條咩嚟㗎？呢條係睇下先，85MA 係啦，拉翻落嚟85MA，跟住嗰個就係個好好嘅支持位啦。跟住佢再如果佢可以咁樣落嚟再彈翻上去咧，咁就 fit 到爆炸啦。跟住咩？頭先係睇咩啊？AAPL 睇翻個7隻，呢個好弱啊嚇！嗱，呢個係弱好多嘅，而佢而家咧個 pattern 咧似係收窄緊
唔知可唔可以向上啊？如果向上咧都 OK 嘅，即係嗱佢而家向下嘅咧就係向下就大概咁多度啦，6-7%啦，向上咧都有10%嘅，係啦，即係向上起碼呢度先啦，佢起碼要撞到呢度先係一個嗰個叫做阻力位啊，咁所以呢度咧勉強我覺得都可以做下嘅，咁當然啦佢弱勢好多嘅，所以唔理佢咧係得嘅。跟住係 Google 而家就黐住呢啲阻力位啦，咁所以睇下佢上咗去先啦，上得去好似 Amazon 咁上咗去落翻嚟嗰下先買都唔遲啊。仲有咩啊？META 嗱 Meta 呢隻勁好多啦，咁而係勁得滯，即係冇位賣，咁所以就冇辦法住。Microsoft 呢啲就哇！呢下咩嚟㗎？呢下咁鬼勁嘅呢下，係啦。咁啊冇啦，呢個都係又係一路上啦，冇一定要等回調啦。佢有一下回到落20MA 咧都好做啲嘅，係啦，咁都要等啦，等佢回啦。仲有冇啲咩？冇啊，咁啊差唔多啦呢個我好似有係咪 SPOT 啊？Spotify 啊嘛，係啦，我自己就有呢隻嘅，我自己呢隻就有喺手嘅。隻 PLTR 我俾佢一嘢打走咗嘅，咁啊聽日再睇下會唔會考慮入翻場嘅。咁呢隻 SPOT 咧我而家有喺手嘅，咁啊睇下嚟緊佢會點咯。佢如果可能我而家係我大概呢啲位有嘅，呢啲位有嘅。咁啊而佢如果繼續去上面嘅話，咁冇嘢啦，一步一步推啦。如果佢有少少喺呢度 settle 嘅話咧，我會又再揾個位可能加少少嘅，係啦咁樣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當然啦，而家冇教佢住，等佢settle 先至去處理嘅。而如果佢升多一大棍嘅話咧，我就會開始 take profit 㗎啦。我就會可能 take 一半或者1/3、2/3 profit，睇下升幾大棍啦，即係升到邊啦。佢越升得勁咧，我就慢慢逐步take 嘅。佢回翻落嚟咧，我先至會再去買翻咁樣嘅。咁啊，大致上係咁樣啦。跟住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差唔多啦，都講咗好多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可以聽翻啦，睇下邊啲你哋自己覺得OK 喎，啱你心水喎，咁啊可以做少少咁樣啦。即係當然啦，呢啲我哋個人嘅分享，不涉及投資建議咁啊大家可以隨意啦，係啊，就係隨心去留意下啦。大致上就係咁啦，冇乜特別嘢，咁啊再下個禮拜見啦，歡迎大家，拜拜。